從前有一個男人，佢叫阿強，呢個女人叫阿嫻。佢哋拍拖之後結婚，跟住生咗個女。佢哋有一個好幸福嘅家庭。冇耐，佢哋生多一個女，呢個就係我啦。到而家，我哋一家四口生活得好開心，呢個就係我屋企啦。所以我哋兩個老人家啦，唔係教你老豆坑定坑你哋啲。環遊世界去邊啊！我嗰陣時去牛池灣嗰度識佢。識佢嗰陣時就好簡單啫。嗰陣時因為我生得好靚仔㗎嘛，你媽咪見到我已經得仔堂。咁木屋嗰度識佢。有陣時隔離嘛，住喺隔離嘛咁。佢喺上邊，我哋喺下邊。嗰時都係行嗰條路㗎。咁嘢翻工放工有陣時都撞到，咁咪就咁識咯。有一次我咪話詐下弟弟啦，我話得閒啊，得閒一齊落去啊！我帶你去嗰度剪髮啦，我都去剪髮啦。如果你唔剪，咪等下我咯，一陣間一齊去行下街啊，或者去邊度玩下啦，好唔好？佢話好咁樣，做乜剪啊？剪髮一等咗幾個鐘頭，我電埋髮添。佢真係傻火咁啊！就坐喺度喐都唔喐。識咗佢咁好似拍拖啲。佢好響硬妹㗎嘛嗰陣時，呢個女仔咧，太過純啦，太過善良啦。嗰陣時佢好蠢嘅，我話個烏蠅白色嘅，佢係白色嘅，佢一定會話黑色嘅，冇咁抵死嘅，就乜嘢都就晒我嘅。拍咗有年幾，跟住又分開咗好耐，跟住又好翻去。試過我有一次係約佢睇電戲，我話好啊，我話人都戲院等，我等下，等兩等，佢仲未嚟嘅，跟住我等咗一兩個字都唔見人嘅，我真係死啦！跟住我就去打麻雀，打到個麻雀打到散場，打咗幾鬼耐，佢都仲喺度等我。我諗起屍體錢走出嚟咯，點解佢仲未走嘅？佢坐喺個欄杆嗰度傻下。坐到黑眼瞓咁滯，坐到黑眼瞓，都仲喺度等我。唉，我真係你得㗎啦你。你記唔記得幾多年、幾多月、幾多日結婚？我85年咯，10月25咯。如果係結咗婚嘅咧，一定對個家庭好，咪即係好似而家咁樣咯。咩都比上不足，比較有緣。講得，都算係開心啦。你兩個都算係咁，都算係我學壞，都算乖嗰隻咯嚇。我就係一個剛烈脾氣嘅人嚟嘅。總之咧，我唔啱聽嗰啲嘢咧，我就鏟完之後我就冇事，試過後就唔會攬佢。老豆個性格就有陣時都，點講都唔知點講，我都唔點形容佢性格。有陣時又好似好好咁，有陣時即係你冇激嬲佢咯，激嬲佢惡到死。同埋你媽咪嗰啲咧就以前就個人就腍啲嘅，而家咧可能你哋大個咗啦，而家惡啲，而家惡咗好多。有陣時佢鬧人嘅，以前佢唔鬧人嘅，佢唔敢鬧人嘅，佢又唔敢同人嗌交嘅，一嗌真交佢都喊嘅。有一次我同佢返大陸，佢話嗰陣時仲係救火車啊，就好多人噶嘛嗰陣時。我話嗰次同人哋逼到，忽然間個鞋俾人逼甩咗，跟住個鞋又唔見咗一隻，跟住佢就上去執翻嗰隻鞋，見到嗰隻鞋。隨便啲咩一逼嗰個有一踢，就唔知踢到好似踢
跌咗出去，跌咗落個櫃路軌下低。咁啊，跟住嗰個人就仲要鬧佢喎，就話你拱乜嘢啊？咁啊，根本就唔係你媽咪拱嘅，即係人哋後邊嗰啲逼入嚟啊。跟住佢話唔係我拱啊，係人哋拱我啊。咁啊，有搞錯啊，係你踢甩我隻鞋，依家仲話我拱你添咁樣。跟住兩個嘈未都未嘈兩句咁啊，咪喊緊。其實我都冇嘢，我都好開心啊個人個性格。咁咪啊，同我老豆講啦你，咁啊老豆都係冇乜特別事，咁啊老豆啦佢家姐細個嗰陣時就好鬼得意嘅，啊食花生啊，攞個罐啊奶粉罐啊，佢自己笠到個頭去。唉，成個頭都睇唔到，隻花生罐笠咗個頭去。嗰陣時細個就好鬼得意嘅，真係好鬼精甩嘅，真係唔知點解大下呢就好內向咯，覺得佢自己唔識答你喎。細個就好得人中意嘅細個。你係家姐嗰啲講嘢一個雷隨㗎啦，有陣時好容易惹人火就係咁樣。你問佢咩乜？多謝。哎呀，唔好問得唔得啊？嗰陣時成日因功課，成日鬧佢。個性格咪內向啦，你家姐真係內向嘅，好內向。點解一定要咁樣做咧？只係為咗佢嗰個朋友啲深圳嘅人數，得一兩個朋友嘅啫。救命！你家姐讀唔到點嘅書，但係都叫做勤力翻工啦，都冇嘢嘅。其實佢咁麻煩啊，得你仲要屙屎啊！咁你細個嗰陣時又傻傻更更咁啦，係嘛？成嚿飯咁，咁大下又唔同咗樣咯喎，又好似得意啲咯。你有陣時咧點講你咧？可能你我心目中咧佔個位置得多啲啦，所以咧就平時咧留家姐都少留你啦，係咪啊？所以咧你個性格咪點講咧？即係間中都講下道理嘅，有陣時你都唔係成日講道理，你幾鬼臭脾氣㗎。唔好話你，媽咪都係同我講，有陣時你都幾鬼臭脾氣。咁有陣時都唔講得咯，阿 B 咯，同你講嘢有陣時就都唔係幾中意。問兩句問唔到，你已經喺度咿哦㗎，所以你依下嘢你要改。喂，好肉酸係嘛？甩啲喎。